粵劇殿堂新光戲院屹立不覺52年，2025年3月3日，地標式霓虹招牌光管熄滅，最後一日與觀眾見證圓滿落幕嘅歷史時刻。梗係唔捨得啦，咩咪好唔捨得，直頭唔捨得啊！有啊，都唔捨得嘅，即係覺得都集體回憶啊！好多好嘅劇目啦，同埋傳統嘅嘢啦，同埋親切感咯。我對佢新光好有感情喎。因為冇咗又係冇咗噶啦，咁唔會再重現翻呢個景象噶啦。我冇諗過咁快，因為我覺得佢一直都會喺度咯。其實係捨不得嘅，不過因為阿李居文大師都講得啱嘅，即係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，新光將來可能會重光呢，係咪？新光喺過去52年為我哋貢獻咗好多，我哋應該感謝佢完成咗佢嘅歷史使命。我哋應該用恭賀嘅心情去面對今日新光嘅告別。我只係諗點樣喺未來創造一個新嘅新光。你喺度服務咗幾耐啊？哦，30年有多啦。30年有多啦。我應該最老嗰啲啦，即係管理嗰啲燈光音響啊、電啊嗰之類嘅嘢。幕後工作啊，因為好多嘢係我哋落手落腳做嘅，真係有感情嘅，即係熟悉我屋企啲嘢，熟悉我屋企啲嘢。新光咧，1972年起嘅時間咧，當時係揾咗中國嘅著名嘅工程人員嚟香港研究一個好有水平嘅劇院。當時嘅興建係高手啊！嗰啲座位咧，全部咧就係你坐喺度睇戲，無論你坐邊位，就算最尾嗰行咧，都冇嘢遮到你。第二係冇柱嘅，你留意一個劇院咧能夠完全冇柱唔係容易啦。第三樣嘢，佢就有一個樂池嘅，樂池可以坐40個人喺度同時演奏，咁呢個係好難得嘅。新光呢個樂池設計幾好嘅，但因為有啲地方係啲樂師坐喺前面咧。隔高細啲觀眾又阻住人哋唔好睇喎，喺下面就最好。佢哋又直接望到啲演員啲動作，佢哋有互相配合噶嘛。嗰啲鑼鼓聲啊，你真係第二度聽唔到嘅。真係殿堂級，冇講錯。做大戲咧，因為佢一定要地氈係叫塊線啊。即係嗰啲演員啲鞋好高踭鞋好厚噶嘛，萬一跣腳咩，佢都出醜啦，所以一定地氈先至唔蝕。呢個咧就係我呢個華光師傅嗰個神位，呢個華光大師係氣行嘅神，所以做大戲嘅人一定拜佢。華光大師做氣行嘅神，我哋翻工第一件事嚟都係敬下香咁嘛。呢個係放電影嘅電影機。呢個就係控制音響嘅，呢個就係控制燈光嘅，多數都我坐喺度噶啦。你咁睇啦，即係。呢度廢棄咗好耐噶啦，呢度就係，因為呢個舞台廢棄咗好耐。以前呢度嗰啲粵曲演唱就有做下嘅。呢度就係化妝間啦，一同大社六個台柱嘅6個主角。呢個係第一主角龍貫天嘅位。我做咗幾十年嘅粵劇啦，其實我係多謝新光劇院陪住我成長。第一次做主角開始就喺呢度。會唔會唔捨得咧？會。咁啊，只不過銘記心中咁解咯。最難得就係話，我見到我哋嘅前輩演員喺呢個舞台上邊，係會留咗好多名角嘅影子喺度。你係最後一位老倌喺新光度唱歌，同埋演出，你有咩感想？非常之開心，多謝我今晚對呢個所有嘅表演同埋各位觀眾、各位朋友，係永遠都記喺個心裏邊。呢樣嘢你哋最難忘？最難忘就係呢度個戲院啦，同埋佢嘅人事。
新光戲院每一個地方嘅所有工作人員都已經成為好朋友，係難忘嘅地方就係一家人啦。真係可以話對住同事仲多過對住屋企人，一日翻工有10幾20個鐘頭，有時喺度同事之間關係都唔錯嘅。得閒我哋都係會去行下山啊，甚至一齊旅行都有嘅。喺呢度服務咗超過30年嘅員工都有好多位嘅，佢哋都係睇住新光咧係一路成長。咁我都不斷同佢哋講，我話人生咧係一定有生離死別嘅，但係我哋唔好為生離死別而哀傷。新光喺過去52年為我哋貢獻咗好多，我哋應該感謝佢完成咗佢嘅歷史使命。新光戲院係屬於我生命裏邊嘅大部分，帶住我長大。我喺呢個粵劇嘅成長都係佢幫我嘅，好美好嘅回憶，同埋係好唔捨得香港嘅情懷咯，香港特色啦。係啊，我都好唔捨得啊，應該延續落去最好噶啦，真係好唔捨得，好傷感。俗語有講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唔捨得都要走噶啦，叫做冇辦法。我最初就以為會好唔捨得呢度，咁呢個禮拜甚至呢個月呢，先至係我最難忘咯。因為原來我先發現到原來咁多人咁愛新光啦，原來咁愛香港嘅粵劇文化啦，咁反而呢啲先至喺我回憶裏邊係最難忘、最難忘。人生唔係樣嘢都要講錢，好多時都會講一種愛。咁自己中意粵劇，同埋睇到大家都咁中意，咁你就有股力量，就係話我盡量做好佢。金錢喺我哋呢個歲數嚟講就一啲都唔重要嘅。咁當每一晚睇住好多人入場，你已經覺得值㗎啦。新光戲院後會有期，真係希望同啲戲迷同埋大老倌後會有期啦。應該仲有將來嘅，一定有其他出路㗎嘛。